你係我手下敗將啊！今朝嘅賽場上進行咗男甲跳高嘅比賽，其中有一個號稱跨越歌嘅同學呢，佢好中意個跨越式嘅喎，呢就係呢個啦。然之後我哋採訪佢，唔知佢究竟識唔識用背越式呢？其實我識㗎，不過我唔用。因為我諗住跳到190之後先用背越式咯。哇，目標好遠大喎！咁佢今年本身諗住，我預計可以破2歲嘅歷屆紀錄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錄咗冠軍，第一次180過咗喎，挑戰歷屆第一次、第二次，好啦，最後一跳啦，唔知佢可唔可以平到歷屆紀錄呢？哎呀！我啱啱攞冠軍紀錄係1米80跳高，歷屆紀錄係1米85。我一直都好努力想破呢個紀錄㗎，但係可惜今年做唔到啦。打破呢個歷屆紀錄係我下一年嘅目標咯。如果下一年我破咗2歲嘅歷屆紀錄，我會同佢講：你係我手下敗將啊！我依家係接受緊訪問，我嗰個訪問呢，我依家個 title 唔係體育主任啦，我係以31年前嗰個培正校運會冠軍兼破校運會紀錄1米85，梁永堂學長企就喺呢一度。有咩問題問我呢？咁啱啱完成嘅男甲跳高冠軍都係跳到180啫喎，始終都係破唔到你嘅歷屆紀錄，唔知你有咩感想呢？感受係非常之得意㗎，因為呢，我喺培正入邊呢，又係一個體育處負責體育個部門，一方面呢，真係好想我哋學校嘅同學呢，能夠喺呢一方面取得好成績。咁但係呢，無奈呢，即係我哋學校嘅場地嘅關係啦，我哋真係冇辦法喺學校裏邊。能夠做得到，咁我以前點解能夠做得到呢？因為我以前逢1、2、4、5，我都會跟澳門學界田徑隊喺蓮峰球場度練習。經過3年嘅呢個訓練之後呢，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呢就有好大嘅進步。咁我希望呢，如果大家同學真係有興趣向田徑方面發展的話呢，就學似依家我哋某啲同學咁樣，亦都係依家放學之後都出嚟呢個氹仔運動場跟學界代表隊練。喺今次嗰個田徑運動會入邊呢，我亦都睇到佢哋有長足嘅進步啊，所以應該如果你有興趣去田徑方面發展，一定要專業啲，打少啲機。而今年呢一個高2嘅同學呢，話出年最後一年就要破你創下嘅歷屆紀錄喎，唔知你又對佢點睇啊？非常之開心啦，因為呢，我嗰陣時由李校長年代我講咗，邊個如果破我紀錄呢，嗰個獎呢由我頒嘅。咁嗰陣時嘅李校長應承好，如果佢破紀錄，個獎由你頒。咁我好希望阿鍾耀慶同學努力啲，因為我唔想我就快退休啦，都頒唔到呢個獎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是日老師精選嘅時間啦。今日我哋將會訪問唔同嘅體育老師。我哋學校嘅體育老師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。而第一位我哋訪問嘅呢，就係成日都話自己又英又挫嘅。大家好啊！好啦，張 Sir， 我想問下你啦，你成日都俾啲老師安排咗你做呢個開窗嘅角色，其實你自己有咩感受咧？對呢個角色？其實做咩位置都冇乜所謂嘅，只要做得夠型就得噶啦。哦，咁你覺得你自己夠唔夠型呢？還可以接受啊。咁你平時喺比賽場上啦，見到啲同學仔喺度比賽，咁有啲可能因為傷啦而發揮唔到佢應有嘅水準啦，有啲甚至可能佢哋可以破到歷屆嘅喎。咁你對呢啲同學有冇啲咩想同佢哋講呢？咁首先啦，受傷嘅同學呢，咁就其實唔緊要嘅，咁都係過程嚟嘅。咁始終我就覺得嚟到校運會嘅就係能夠做好成績嘅話，咁梗係開心啦。其實做唔到都唔緊要，你起碼參與過呢個過程啊嘛，係咪？因為好多嘢控制唔到嘅，咁破歷屆嘅開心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希望每一年都可以破到以前嘅人嘅做嘅成績，咁我哋每次都越嚟越進步咯。咁好啦，我哋訪問係咁多，多謝張 Sir。好啦，多謝晒。我哋今日請到2位高人嚟為我哋做呢個訪問，係我哋嘅梁 Sir 同埋杜 Sir。咁首先問下你哋啦，聽日會唔會參加呢個歡樂跑或者係接力賽呢？聽日我會跑歡樂跑嘅應該，但係接力賽就應該唔跑啦。
我都係唔會跑接力跑啦，因為太攰啦。咁喺你哋喺球類活動上面啦，都有好出色嘅表現啦。咁到底喺田徑場上面，你哋有冇其他出色嘅項目呢？我田徑比較渣嘅，係圓球好少少咯。我圓球係強項嚟添嘅，唔止渣添，係強。係咁。咁你哋喺參加咁多屆校運會咧，有冇啲咩趣事同我哋分享咁呢？我嘅趣事就係我曾經跑步嘅時候都試過甩鞋嘅，仲諗緊究竟執翻去先啦定跑先，結果咧都係冇諗啊，跑完先去執啊，但係都係爆尾，因為我唔係強項係跑步。咁杜 Sir 你呢？我試過係跑800，跑完之後喺廁所嘔咗2個鐘頭嘅。咁好啦，多謝杜 Sir 同埋梁 Sir 為我哋分享，拜拜。